因為係個鋼圈唔夠闊，或者係個杯位唔啱，將你啲肉仔散開咗，你個胸一夾低咧，會慢慢形成翻個寒背噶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咧中過卡酷嘅流量密碼，我就成日見到卡酷嘅廣告啦，唔知道佢哋嘅內衣係咪真係咁好咧？預約上嚟試一試先。個杯位唔係咁啱，所以有少少界開個胸，慢慢呢啲肉仔褪唔到入嚟，就會形成翻個副乳。哇，原來咧我平時咧戴嘅胸圍咧係完全唔啱啦，界胸啊，會諗住一個胸型咁樣會好睇啲啦，款式係靚啲啦，但係咧令到我有寒背啦，同埋有副乳嘅問題。首先要着翻一個正確嘅胸圍，將個胸呢咁樣升翻高先。其實我哋個胸型係要圓潤啲上翻嚟。試咗最新嘅一個 bra 之後咧 bra 好好睇喎，而且個胸型係勁靚啦，即刻冇咗副乳啦，同埋咧即時升咗一級，俾咗好多正確嘅資訊，我點樣可以着得好睇。你見唔見到而家着翻正確嘅胸圍咧？個胸已經即時圓潤咗啦。條帶咧要校翻大約1隻手指位嘅緊度，校翻條帶之後咧，胸型咧貼服翻個胸距再埋咗，咁樣先為之正確胸型嚟嘅。如果你都同我一樣，平時唔知道點樣着胸圍，究竟點樣着先啱呢？就快啲上嚟預約，你一定唔會後悔嘅。